好啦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係 Halloween 嘅下一日，不過我仲有呢啲嘢，仲未整得好，我冇特登整得好。好，今日就教大家畫一隻重爪龍，重爪龍版嘅激龍。我覺得似激龍多啲咯，不過佢話係重爪龍。好，石鏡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，首先畫咗佢個後面個身先。不過我覺得你哋睇嗰陣時會調轉咗，唔知點搞好啊！我真係點樣先可以令你哋睇嗰陣時唔會調轉呢？係咪要掹咗個鏡佢呢？我試下先，跟住就咁樣，但係咁樣又睇得唔清楚喎，我唔知點樣搞好啦，都係 set 返個鏡啦。你哋最好就可以調轉畫嘅，你哋調轉畫完，跟住就反轉張紙就會睇返到咯。好，開始。佢個心嚟嘅，呢度尖尖地，跟住呢度有條尾，畫返好啲先呢度。跟住條尾就要收返好啲，咁樣 OK。跟住就畫佢隻腳，咁樣啦。畫第二隻腳趾。第三隻腳趾 OK，跟住就畫返上去佢隻腳，搞笑。跟住就畫喺第二節，即係呢度第一節，呢度第二節，喺第二節嘅中間度畫一粒點點，跟住就開始向上畫到嚟呢度第一節嘅中間，跟住去到呢條線嘅下面就畫一粒點點，跟住就咁樣連埋佢啦。都係冇，咁樣先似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喺呢度畫中間一條線出嚟。佢個肚腩好大啊！畫返細少少啊！我真係要咁喺第二節腳嘅2/3嘅第一份度，唔係1/3嘅第一份度就畫一條線出嚟，跟住就咁樣 OK。跟住哎呀，後面真係唔得啊！咁不如畫喺第一節腳度嘅第一同第二節嘅連接位度啦，咁樣會好啲，係咯。OK，跟住畫佢隻手，
咁樣。其實我覺得你哋唔係睇得好清楚咯。好，跟住就係畫埋對面嗰隻腳先，喺呢度開始咁樣。其實你哋相唔相信係我自己諗出嚟嘅啦？我估你哋唔相信，因為其實我真係喺部電話呢度睇嘅咋，我真係喺呢度睇嘅咋，擺埋咗一邊啫。但係你哋可能都睇到，跟住我哋就喺呢度畫第二隻腳趾，跟住第三隻腳趾就喺呢度，跟住就咁樣。好，唔係喎，好似唔得，畫多次上面呢條線，咁樣1、2、3，咁樣先好啲。1、2、3 ，OK，搞掂，畫好佢個身啦。咁我哋跟住就畫好，繼續嚟，去咗廁所。好，跟住我哋就，哎呀，點解部電話會咁㗎？好，跟住就喺呢度，咁樣，跟住就咁樣。好似又畫得太近條頸，咁樣啦，算。跟住就咁樣先，跟住就喺對面畫多條橫線，跟住返嚟就咁樣。呢度仲要闊啲啊！呢度。好啦，跟住就喺度畫個鼻哥窿畀佢，呢度就畫粒眼畀佢，粒眼唔係畫得好似隻眼啊，唔係粒眼。不如我畫可愛啲啦咁。下面唔夠，哎呀，唔夠厚啊，所以會搞到攞本爆笑校園嚟爛晒啊！攞本爆笑校園咁樣啦，跟住就畫隻眼前啲咁樣，跟住咁樣。咁樣 OK，唔係喎，都好似唔夠靚。我成日都畀自己好高要求，跟住咁樣咧，好似好傻咁啊！跟住我哋就畫個呢度，陣間我會拆返嘅。呢度畫個咁樣嘅嘢，應該係一個頭冠。跟住呢度就畫條邊，陣間填黃色，跟住呢度就畫返好佢啲牙齒，仲未畫，忽略咗啊！啲牙齒你自己想點樣畫就點樣畫啦。好，已經畫好啦啲牙齒，之後就個頭同
同個嘴連接埋一齊咁樣。隻腳呢度仲要畫返好，好就搞掂佢個主身體，跟住準備畫個背脊。個背脊畫高啲啦，不如我哋。不過其實我覺得都有啲難畫㗎。跟住我哋就咁樣先，咁樣。咁樣，跟住就咁樣，佢有啲橙色嘅個背脊。啲三角形尖尖就係佢啲橙色嚟嘅。之後我哋就咁樣咯，咁啊，呢啲中間嗰度係黃色嚟嘅。好，呢個就搞掂啦。跟住，如果你哋想嘅話，我可以畫多少少裝飾物落去先有顏色。好，唔睇呢度啦。我而家揾多啲嗰啲背景嘅相嚟睇下先。陣間我再開始 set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揾唔到。咁我哋用水筆或者木顏色，我就會揀木顏色啦。好，用木顏色。等等啊，我揾兩盒木顏色出嚟先。等等，我揾到嗰盒唔係木顏色，係蠟筆嚟嘅。蠟筆都得啦。好，你開始移過啲度先，我真好本嘢。我用翻我本畫簿嚟先啦，搣紙出嚟嗰本畫簿咁樣會好啲。好，首先油咗個身先。攞一支湖藍色，呢支啦，呢支，OK， 跟住咁樣先，跟住就油咗個背脊下面嗰度，咁樣。我慣咗唔會捆邊先嘅，其實我係慣咗油完先捆邊嘅。咁樣先，唔好油下面隻腳住先。咁樣，跟住我哋就油咗佢先，油咗啱啱圈咗嗰個位先。或者其實你哋用水筆都幾靚下，我試過用，不過我嫌水筆佢油完會透底啊，我唔鍾意。好，跟住就咁樣畫返好隻眼。隻眼其實可以油黃色我哋，不過就唔好油到裡面粒黑色點仔。粒鼻哥窿都可以穿過去㗎啦，油可以油㗎粒鼻哥窿，不過盡量唔好啦，可以油㗎。油完陣間都油黑色㗎啦。好，我哋跟住唔油隻腳住，油出隻眼睛先。泥黃色或者泥黃色或者呢支鮮黃色，我就用泥黃色。由呢個位咁樣 ，OK。你哋唔係睇得好清楚啲顏色㗎，其實。不過我呢度就超清楚。之後就，我要攞返啱啱都係一樣，可以用泥黃色或者呢支鮮黃色
我呢度就用熒光黃色，咁樣鮮黃色啦就係，跟住就攞支綠色出嚟，第二支綠色就咁樣鋪喺呢個位。OK， 跟住就由佢個嘴先，就用深紅色呢支深紅色捆一捆，唔係由呢塊嘢啦，呢個位隻恐龍都有㗎嘛，跟住就用鮮紅。啱啱嗰支係深紅，呢支係鮮紅，跟住就油咗其餘個口腔部分，注意要捆咗啲牙齒先，唔好油到啲牙齒。好啦，就油完個嘴啦。好啦，就油完啦。我而家要用呢隻木顏色淺黃色。就輕輕嚟掃喺呢個位度先，係咁樣，都幾靚啦。開始咁樣 ，OK， 跟住就，原來呢個位冇嘅咩？好，跟住就都係一樣輕輕嚟掃喺下面個肚墩度，咁樣。咁樣，跟住後面條尾呢個位都要記住油，跟住就都係用返呢支啦，捆一捆呢個位，即係畫條線喺左手邊，喺佢啲腳趾嘅左手邊一條線好啦。畫完而家係咁樣嘅，我講緊呢啲啊，呢啲，好，跟住就攞返啱啱嗰支湖藍色出嚟，就攞錯咗綠色，支湖藍色喺呢度。之後我哋油返呢度隻腳，注意唔好油到啲腳趾，啲腳趾係白色嘅，陣間我會用其他色㗎喇。呢邊都要油。咁樣好啦，跟住就油埋佢隻手。OK， 跟住支湖藍色唔使再用㗎啦。個背脊你哋鍾意咩色就可以用咩色嘅，其實我就鍾意你隨便揀3隻色出嚟都得，我就揀深紅、熒光黃同埋藍色，唔好用湖藍，普通呢隻啦，呢隻好，我就油咗呢度中間先，隨便嘅呢3隻色唔使跟晒我嘅，鍾意用咩色就可以用咩色。油完呢度，我就用黃色油呢度。原來唔記得咗，冇事。
唔夠血，咁樣咯。中間畫條深色線，跟住側邊就畫少少輕力嘅，好似咁樣。咁樣畫翻佢啲紋出嚟嘅啫，陣間會油翻顏色嘅。咁樣呢度到最後一條，跟住就超輕力咁又畫啱啱啲白色嘅背脊，仲未完成啊！記住，仲有佢隻腳趾，唔好漏咗佢。嚟屋企，跟住我擺翻啲顏色先咯。OK，跟住就啲腳趾就用，你哋有冇象牙白色？如果有嘅話，可以用象牙白色。油咗佢啲手指同腳趾，咁樣。OK， 擺翻支顏色先。OK， 就搞掂啦，休息一陣，陣間返嚟畫少少其他恐龍啦。好啦，冇啦，我已經夠攰啦。好啦，咁祝大家身體健康。呢幅畫我就留喺度。好，記得訂閱我同埋 like 我嘅影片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